Welcome to 學街道，都係收透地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Hello， 大家好啊，我係湯圓爸。咁今日咧，我哋嚟到道東嘅沙羅曼哥佐呂間湖啊。咁身為北海道最大嘅內陸湖泊之一啦，咁呢個佐呂間湖咧都有好多好正嘅溫泉酒店嘅。咁今日咧，我哋準備就同大家開箱呢一間沙羅曼哥學雅 Resort。咁學雅集團大家應該都會有聽過啦。我哋之前咧喺阿寒湖嗰邊咧，亦都開箱過一間學雅嘅溫泉旅館嘅。咁最近啦，上網就好多人啦，亦都有 YouTuber 咧就話學雅咧呢個集團嘅旅館啊同埋酒店咧啲 service 好差啊，或者係一啲唔係咁好嘅評價嘅。咁我哋今次就同大家再次去體驗一下，究竟佢哋嘅服務態度啦，同埋個酒店嘅房間質素啦，究竟係咪真係如傳聞中之一樣變到咁差勁呢？好，咁我哋而家即刻去開箱啦 ！Let's go！ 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哋頻道嘅話呢，就快啲訂閱返啊！仲有唔記得 follow 我哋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啊！由湯圓爸媽主理嘅 Go to 學街道 Travel 正式上線啦！如果嚟到北海道旅遊有需要機場接送、包車或者訂製行程計劃等等嘅話呢，就可以上返我哋嘅網站 www.學街道 .com.hk 瀏覽詳情啦！我哋已經嚟到今晚要入住嘅房間前面啦。咁我哋今晚入住呢個係412號房，即刻入去睇下裏邊係點嘅樣先。哦，一眼睇晒。咁間房又唔係好大啦，但係咧最正嘅地方係佢呢一間旅館咧，望出去，哇！外面咧就係沙羅曼哥，佐呂間湖啊！咁好似一塊鏡咁樣咧，倒影個天空，哇！勁靚真係。咁房裏邊咧就有望遠鏡咧，就可以俾大家咧喺房裏邊都可以近距離咁樣望到啲丹頂鶴啊！哇，都幾清楚下嘅喎，犀利啊！咁如果去大浴場浸溫泉嘅話咧，咁就記得要喺房間裏邊拎埋毛巾落去啦。咁喺大浴場嗰度咧就冇毛巾嘅。
好，亦都有啲館內衣着啦。有個洗手盤喺度，牙刷咗，可以俾大家洗手喺度。好，咁同大家開箱完個酒店房間啦，咁啊即刻同大家落去睇下呢個旅館裏邊仲有啲咩其他嘅設施可以俾大家享用先。咁我哋而家落到嚟啦，酒店門口再落咗一層咧，咁我身後就係坐女間湖啦。我話今日呢個夕陽景色咧，都真係幾正下喎，好似個湖咧，好似個鏡面咁樣咧，倒影咗啲雲喺個湖面嗰度。咁如果大家有機會嘅話，好彩嘅話咧，仲可以見到一啲丹頂鶴喺度企咗喺個湖面嗰度獵食嘅。咁我而家望到嘅話咧，好遠，我諗喺800米以外咧就有幾隻嘅，不過肉眼就比較難睇啲啦。我揸部相機咧，頭先就可以望得到影到幾隻。咁有陣時咧，佢哋都會近響呢邊嘅岸邊咧嗰度覓食嘅。咁如果大家嚟到呢個鶴雅呢一個坐女間湖嘅鶴雅旅館咧，有機會就真係要喺呢個湖面嗰度睇下丹頂鶴，影下幾張靚相，真係 very good。好，咁我哋而家去食翻個自助晚餐先。坐低咗啦。爭啲唔記得咗咧，我哋喺呢個自助餐嗰度咧，佢有包埋一個刺身拼盤嘅。大家睇下，有生蠔啊，有元貝啊，有哇蝦，又有呢個鮑魚，真係正喎，非常豐盛。不過呢個刺身拼盤就一次性嘅啫，就冇得 refill 嘅。咁都唔緊要，出去睇咗有啲咩刺身可以俾我哋自己揀先。
咁我哋今晚咧住呢個旅館啦，其中一個最特別嘅地方係啲咩啊？係可以浸呢個大浴場。咁大家會問，浸溫泉、浸大浴場有啲咩咁特別呢？呢個呢係包場形式嘅。咁我相信咧都冇乜幾多個溫泉旅館嘅大浴場咧係可以俾大家包場，係包咗個大浴場喎，唔係包自己個房間裏邊嗰個啊，或者係包一啲好細嘅家庭溫泉喎，係將個大浴場自己佔據45分鐘。咁我哋今日住呢個學校咧就可以咁樣做啦。咁雖然咧就會有條件啦，就係要好晏。咁我哋而家咧係凌晨嘅12點半。咁就可以咧浸45分鐘，咁享受呢一個自己一個人獨享嘅大浴場。咁裏邊即係點嘅？而家就即刻同大家去睇下先。早晨啊，大家！而家即刻同大家食翻個靚早餐先。同大家咧就喺呢個佐呂間湖學亞 resort 咧就住咗一晚啦。咁總結嚟講啦，我覺得其實咧整體嚟講都係響 average 以上嘅。咁不過都有幾個 point 咧，我想覺得係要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首先我哋就從個旅館嘅設施方面去講一講先啦。咁設施咧其實係比較舊少少啦。咁好多嘢都唔係咁齊全嘅，我覺得特別令我在意嘅咧就係沖涼嘅浴巾啦，同埋去浴場嘅浴巾，全部都要喺房嗰度自己拎過去啦。咁其實好多旅館都係咁嘅，但係咧條毛巾係穿窿。咁另外一樣咧就比較怪少，就係我哋間房咧，佢嗰個洗手盤咧就喺張床隔離。咁其實都冇乜相干嘅，咁唔係長住咁都係住一晚嘅。咁可能就係 for 啲人好眼瞓咁樣所以刷完牙之後就即刻可以向後攤咁瞓覺啦。咁呢一個設計上我覺得係有少少奇特嘅。咁另外咧再想講下嘅咧就係佢哋可以享用嘅娛樂設施方面咧，其實都唔算話好多嘅啫。就琴日就食完飯之後啦，就行咗一轉啦，就會有啲乒乓波台啊、桌球室啊。咁桌球室咧就要另外俾錢嘅，咁亦都可以選擇去 party room 唱下卡拉 OK 啦，咁當然都係要收費嘅。呢一方面咧，我覺得可以有少少改進啦，可以譬如桌球室係 for 免費享用啊，
浸完温泉之後嗰啲乒乓波台咧，亦都可以係擺嘅位置咧，就可以開揚少少，等人哋容易啲可以睇得到，就享用佢哋呢啲設施啦。不得不提咧，佢哋個温泉就真係 very good。咁我哋啦就係 book 咗一個 plan 咧，就係可以包咗個大浴場嘅。咁相信咧喺日本嚟講，好少有旅館咧係可以 for 你包場將個大浴場。咁佢哋呢個大浴場咧，咁我同湯圓媽咧都真係讚不絕口嘅。咁你除咗個浴池好闊之外啦，咁個露天風呂咧，亦都係上等啊！咁我覺得咧呢一個咧，亦都係佢哋一個非常之值得稱讚嘅地方嚟嘅。最後啦，就講下食物嗰方面嘅質素啦。咁我哋呢個 plan 咧就包咗2餐。晚餐同埋早餐都係 buffet，都係自助餐嚟嘅。但係晚餐嘅選擇咧，我就覺得相對比較少。而佢哋嘅晚餐雖然話已經包咗一個刺身拼盤啦，咁嗰個刺身拼盤裏邊上面嗰啲全部都係座裏鑑無產嘅海鮮嚟嘅。不過我覺得咧個配搭咧就比較少啦。咁除咗4隻生蠔之外，咁我同湯圓媽就係一人2隻啦。咁我食嗰2隻係相安無事，湯圓媽食嗰2隻咧就剝蠔就剝得唔乾淨，會有埋啲蠔殼喺裏邊。咁呢一樣嘢咧，我覺得係需要一個改進嘅地方嚟嘅。咁頭先亦都講過啦，晚餐嘅選擇比較少啦，咁刺身亦都唔係話太多嘅啫。不過就勝在以質量取勝，咁佢哋有啲炸蠔啊，同埋啲天婦羅咧，咁我覺得咧個 quality 都係唔差嘅。咁早餐啦就 so far so good，我覺得係響中等以上嘅。雖然個選擇都唔係話太多噶啦，咁但係我哋早餐可能未必食得話可以食得太多嘢啦。咁佢哋應有嘅嘢都會有嘅，譬如北海道酒店常見嘅自製海鮮飯啊，咁同埋包類嘅選擇啊、沙律啊嗰啲全部都有齊俾大家嘅。咁呢一個咧，我覺得都係一個可取之處嚟嘅。仲有最後一點就係話，好多人之前都有講過，就係話學亞集團嘅服務態度咧就變得好差。咁我哋咧 so far 都冇乜問題嘅，大家都好好客。咁不過的確係多咗好多外國人嘅職員。咁但係外國人嘅職員其實唔係代表冇禮貌嘅，只不過係佢哋未必好熟悉日本嘅文化。你相比起同一啲日本人嘅職員比嘅話咧，佢哋係未必太有熱情。咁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可接受嘅範圍裏邊嘅。好，總結啦，咁我哋2個人啦，就喺呢個5月尾嘅淡季就住1晚，就包2餐同埋45分鐘嘅包場大浴場。咁成為咧就只不過係36,000 yen啫，即係平均一個人18,000 yen。咁計翻港幣1000蚊都唔使一個人，就已經可以享受到一個包場嘅私家溫泉同埋早晚2餐。咁我覺得係非常之抵嘅。咁當然呢一個 plan 咧就唔係成日有噶啦。我相信喺啲旺季嗰陣時，佢未必俾你包到大浴場啦。咁同埋包大浴場嘅時間亦都好似我哋琴晚所講係有條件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有需要係 book 嘅話，就可以上翻佢哋嘅官網睇翻佢哋呢個 plan 嘅詳情啦。好，咁今集咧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但係我哋呢個 Go to Hokkaido Travel 又正式上線啦。如果大家有需要喺新千歲機場包車接送，或者喺札幌定製行程包車嘅話，都非常之歡迎上翻我哋嘅網站 www.hokkaido.com.hk 瀏覽詳情啊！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希望大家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啊！如果對我哋嘅影片或者頻道有任何嘅意見，或者有想我哋介紹嘅地方嘅話，都非常之歡迎大家留言俾我哋噶。如果想睇更加多北海道同埋日本其他地區嘅旅遊資訊，咁就唔好唔記得訂閱翻我哋湯圓爸媽的日本記錄啦。Thank you，多謝晒大家，下集再見，拜拜。